Hello 大家好啦，咁今日咧想做翻一個squishy package opening 啦，咁就係同glb.squishy trade 嘅，咁佢嘅 IG 會打翻 description box 啦。咁其實呢個 IG 咧係即係我同 Audrey 一齊起嘅啦。咁其實我都係同 Audrey 即係第二個店主去 trade 啦。咁就而家開始講我哋嘅 trade item 啦。咁首先咧就同佢 trade 咗呢隻 Sammy 嘅 Snow 啦 ，Snowman 啦，係啦。咁就有個 tag 嘅，咁其實好靚咯，我覺得係啦。咁呢度有 crack 啦，咁係咯，其實都冇噶啦，好 squishy 啦。咁其實我都會考慮接嘅，因為即係佢始終都有 crack 係咯，好 squishy 啊，真係新版 Sammy 真係好咗好多啦。咁就同佢 trade 呢隻啦，跟住咧就同佢 trade 嘅，唔係呢個係我買嘅啦，呢個佢 sell 其實都貴咯，算貴，好 squishy 啦。因為呢個我媽咪中意，所以我先會買俾佢。呢個 Little Train Star 其實係人物，咁所以我都買俾佢先啦。雖然佢唔係話佢中意 Little Train Star 多啲，但我都買住俾佢先啦。跟住咧就有Sammy 嘅呢個 Cream Puff 啦，咁就有個 tag 嘅。咁呢個係全新冇開過咯，係勁 squishy 咯，都係新買嘅 Sammy 真係太好咗，真係冇開過啊！係啦，咁呢隻我應該會自己出啦，咪係其實都好新淨嘅。跟住咧就有一個嘅呢個啦，因為係其實呢個有 crack 咗，同埋咧佢耳仔我唔知平嘅，如果你搏得到咧係15蚊一張，咁我 sell 會平啲，係平好多嚇。跟住咧就因為佢嚟咗屋企，咁所以佢留咗隻 squishy 喺度啦，咁順便都介紹埋啦。咁就呢隻 blue 嘅 milk bottle， 好 squishy 啦。咁佢再嚟咗，還翻俾佢應該會嚇，好 squishy 咯。跟住咧就同呢個係前日嘅，咁就同佢 trade 咗呢隻啦。咁就呢個有 cracks 咯。咁呢個同我媽買咧都好貴嘅，佢 trade 咗個價錢都會比平時貴啦。同我個 package 爛咗啦，個 package 冇一隻腳喺呢度爛咗，點熱爛嘅？咁所以我黐翻，咁好 squishy 啊，好中意啊都嚇，咁可能都會收翻出嚟係，我唔中意 keep 啲有 cracks 嘅 squishy 啊。跟住咧就呢隻其實都算 super rare 噶啦，呢隻係今日 package 嗰隻啦，唔係 non rare squishy 嘅呢隻 squishy 啦。咁其實佢都唔算多 cracks 啦，比平時，咁所以都好正都嚇，咁我都會 sell 嘅。即係其實大部分都有啲嘢都 sell 嚇，跟住咧呢個就係後備嘅fruit 嘅 tag 啦，咁即係有人唔見咗嘅話係 sell 翻俾你啦。咁跟住仲有一個後備就係呢個燒啦，咁就係個 strawberry 味，因為佢自己解構咗，所以就整翻呢嚿嘅。跟住咧就有呢個 fish 啦，咁呢個就係 extra 個頭髮。好 soft 咯，同埋佢竟然有回彈，平時有啲好硬啊。跟住咧就同佢 trade 咗呢嚿啦。咁其實呢嚿咧有少少頭條，但係算啦。佢呢嚿係好恐怖嘅 full cracks 啦。呢又另外一個步驟就係冇話俾我聽啦。咁好 soft， 呢個係如果你真係買翻去咧，或者 trade 翻去咧，你就會知道呢隻係有幾 soft 咯。佢真係 soft 到一個點咯。我之前嗰啲係冇咁 squishy， 再加冇咁 soft。睇下佢幾 squishy， 勁恐怖啊！呢隻 soft 到。跟住咧就有呢個 chip and dale 啦。我都唔知有冇 crack 啊，係咯，都係吹花嘅，係咯。咁我吹花而家係 for sale 嘅。咁如果有興趣就可以買啦。咁其實本身已經開咗啦，係啦，咁就少少 cracks 啦，唔多噶啦，係咯。我嘅人咁樣就即係比較出名啦，咁樣就已經 sell 50蚊咯，係咁我就唔會 sell 貴，係咯。咁你有興趣就係咯話俾我聽啦，咁我就去即係喺我嗰個 sell 嘢 channel 嗰度拍 sell 呢啲出嚟啦，因為我 mini bag 啦，呢個唔知第幾代。開過噶啦，係啦，因為 no press no defect 嘅應該係啊 ，OK squishy 啦。
佢係 toast 啊，好 squishy 啦。呢度有個樣咯，佢話係用 slime 嚟整入去嘅咯，係。跟住咧就有呢個烤出嚟嘅冬甩啦，好恐怖呢個就。好 sell 翻出同埋會平 sell 啦，出面一人120啦就150啦有啊，好 squishy 但係可以啦。咁我考慮布鏈啊可以。跟住咧就呢個 pickles the frog 啦。咁呢度有條 defect 咯，係都幾 squishy 㗎已經係嘛，咁我都 sell 翻出嚟嘅。跟住咧就有白牛魚 toast 啦，咁呢個釘窿嘅。同埋有字嘅，佢寫住 Audrey Squishy Don't Touch 咯。咁我都想翻平啲嘅盡量啦，因為佢係全新嘅就除咗有字啦，係嘛，超市係你睇到呢啲，呢啲其實都唔算係一個布嚟嘅。啊，同埋呢度係紅色啦，係 Squishy 正版嘅，一定係正版。呢個唔係防水色咯，膠圈嚟啫。咁就冇平啦，係啊。咁有冇人要就係咯。我會自 keep 咯，但係因為其實我唔中意儲呢啲咁，所以就會我唔知，即係冇人要先算啦。我都會收平啲嘅，呢出面都210蚊塊，好恐怖。跟住有呢個 spare package 啦，係咯，跟住就睇下有冇人唔見咗 package 啦，呢波圖可以要翻，但係冇咗波清㗎已經。跟住就同你吹咗呢隻啦，咁呢隻係因為佢得 tag 啦，同埋 the squishy， 咁所以我就連咗紫色嘅波清啦，好靚咯。package 都唔係佢 original 嘅，係 cafe bien 咯，但係唔係 cupcake 嘅咯，即係 cupcake 細好多，即係話 ice cream package。我唔知點解係做咩啦，可能撳咗算啦，咁是但啦。咁有 cracks 咯，咁我都會 sell 啩，係咯 ，sell 超一陣啦，因為做得好靚咯，個紫色拖繩。跟住咧，之後咧就同佢吹下隻啦，咁就係fruit collection 嘅，咁應該都做咗版嘅啦，係，因為 non-repro 嘅色頭。咁佢一點嘅 cracks 啦，都幾 squishy 啦，對呢個款嚟講係，最 squishy 應該係嗰啲 apple 嗰啲啦，唔係咩輪係最 squishy 嘅，呢個拉成啦，哇細到劈一隻，78年，76年添，1976年，咁啊好耐，咁驚，係啦我唔理啦。係啦，咁我今段片嘅squishy package 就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咁其實都唔係話超多嘢嘅啫，係真係好少嘢啦。我係吹有少嘢啫。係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